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番茄豆腐水柚羹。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天口慶嘅時候食咧幾開胃嘅。Let's go！ 好，第一時間咧處理咗啲番茄先。咦，你會見到呢一個冇晒皮嘅？冇錯，因為咧我已經將佢咧就搣咗個皮啦。咁啊，其實搣皮好簡單嘅啫。之前我都教過噶啦，我口講一次啦。煲滾咗個水，跟住咧喺個番茄嗰個面嗰度整走嗰個綠色定啦，然後喺佢個屁股個底嗰度咧界個十字放落滾水嗰度，煲到個皮開肉爛嗰陣時咧抌落個冰水，然後就好容易剝到㗎啦個皮，好簡單係咪？當然，如果你覺得我中意食埋啲皮，我唔想搞咁多嘢啦，冇問題嘅，唔使搣皮，跟住做呢個步驟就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。將呢個番茄其實輕輕咁樣切開佢一個你自己中意嘅 shape 啦。好，最好會有呢啲咁嘅鏟啊，因為咧有啲汁可以整埋落去。哇，咁就乾淨，搞掂。做另一樣嘢。好啦，做完個番茄之後咧，我哋就搞呢個水柚啦。嗱，呢個水柚咧，我就已經浸咗鹽水半粒鐘，咁跟住咧再換下水，因為咧嗰啲鹼水味咧好強啊。咁我咧就浸一浸，抽一抽嗰啲味出嚟，再換水，咁就 very good 啦嚇。OK，咁但係當然呢一個清洗嘅程序未完啦，我哋轉頭咧都會焯一焯佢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煲定一煲水咧，去焯呢一個水柚就 OK 啦嚇。好，買翻嚟之後就係咁啦。呢個咧通常喺街市買到嘅，咁 up to 你啦，自己想切一個咩嘅 size 啊、形狀啊。咁但係通常咧，因為我哋而家做呢一個羹咧，想一啖啖放落口咧，我哋就會將佢切一粒粒嘅。但係我哋唔好切咁細，因為咧佢哋會縮嘅。所以咧一個魷魚鬚咧，我頂盡啊，都係3節就算㗎啦。OK。咁樣啊，甚至乎2節都得啊，我2節都 OK。如果唔係見唔到嗰個樣啊，得唔得？呢度如果你覺得太大嚿嘅，你可以分開一半咯，就係咁啦。純粹咧係想俾人見到個樣嘅啫，因為你就咁一粒粒都好醜樣，我成日覺得你又見唔到佢係乜，咁你必咗個 purpose， 所以唔使太細，佢係會縮嘅。好，水柚切好啦。嗱，當然你話喂，我唔中意食水柚喎，冇問題嘅，你可以加蝦啦，又得嘅，帶子啦又得㗎。我 prefer 大家咧係加海鮮嚇，容易啲嘅海鮮 ，OK。但係咧蝦啊、帶子啊、鮮柚啦，甚至乎嗰啲咧就啱數啲嘅，我覺得。不過 up to 你啦 ，OK。好嗱，跟住雲耳呢個喺街市都買到嘅，咁我亦都係將佢浸咗啦，盡量咧將佢剪到差唔多 size。如果你見到嗰啲有啲硬地嘅，你可以剪咗佢嘅，咁我又覺得 OK 啦。你剪細啲啦，呢個都又剪細啲啦。OK， 做咗呢個先。好啦，呢一個雲耳切好咗啦，剪好咗啦，唔係切啦，水柚搞掂咗啦。跟住做第二樣嘢，豆腐呢一個咧街市買嘅硬豆腐2磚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個餸咧嚇，我哋都我諗一家4口咧，成鍋就咁分嚟食都 OK 嘅，非常之健康嘅一個選擇啊嚇，大家可以諗一諗嘅 ，OK 都唔使煮其他嘢添啊，直情。好啦，嗱呢一個豆腐咧，我哋買翻嚟之後咧，要放喺一個鹽水入邊啦，因為咧咁樣係會幫佢咧冇咁容易散啦。之後煮嗰陣時，好啦，我哋咧就 up to 你啦。我哋因為厚啦，於是乎我哋將佢切開一半，然後咧切粒，盡量小心啲啦。我啊通常係9格咁啊搞掂啦。跟住我會放翻落水嘅，因為咧一陣喺水攞出嚟咧冇咁容易爛啊！啊，我又忘記咗我個 best friend 啊！嘟嘟，喂，搞掂，好切埋呢嚿先。其實咧有我 best friend 咧刀都唔使啊！喂，人哋講明係叫豆腐刀啊嘛，真係做乜嘢啫？我真係啊，太好啦！咁樣，喂。咁樣咧，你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噶啦。我哋可以埋爐頭先烚一烚嗰啲水柚同埋雲耳先。好啦，煲滾咗個水啦噃，白開水嚟嘅啫，呢一個即係乜都冇嘅入邊嚇。咁我哋咧，首先咧就放咗啲水柚落去啦，跟住咧放埋呢一個雲耳落去，焯一焯佢，然後咧你就可以預備定咧
撐呢啲咁樣嘅冰水啊，近啲望啦，冰水凍滾水嚟嘅呢個加冰 ，alright， 好啦，一滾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啦，跟住旋即抌落嗰個冰水度，因為咧嗰啲水油咧，你煮完之後啦，如果你就咁即係放佢出嚟啦，佢會繼續縮嘅，繼續煮嘅喺度。咁放落冰水度咧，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定型啦，阻止佢喺入邊再煮啊。咁於是乎咧，所有嘢咧都會喺翻呢一個 size 嗰度啦。OK， 呢個水唔要，隨即你可以換上菜嗰個煲，然後咧我哋可以開始煮嘢啦。又好啦，嗱咁我哋咧首先咧就開咗個火啦，將嗰個鍋咧輕輕整熱佢少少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會放我嗰啲番茄落去先啦。我哋煮嗰個番茄咧，用呢個中火去煮啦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想嗰個番茄咧收一收水，因為咧太多呢啲番茄個水分咧，可能嗰個味道爭少少。咁如果你將佢啲水分煮乾啲咁多咧，嗰個番茄嘅味道又濃翻啲啦。咁我又想咁樣嘅 ，OK， 輕輕煮一煮佢先。好啦，咁我咧喺呢一個鍋入邊咧，就將個番茄就咁乜都冇落過咧嚇，慢慢煮咗佢，用中火3分鐘 ，OK。咁但係咧你自己望下啦，每個鍋個質地都唔同啦，係咪？咁於是乎咧，你要煮到佢咧，你見到咧啲汁咧好似哇冇咁多啦，同埋咧好似有啲結喎咁樣，咁咧就啱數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罐頭番茄冇錯，加翻啲罐頭番茄咧，嗰個味道咧先至會好啲嘅。好啦，繼續 keep 住係中火啊，然後做啲咩呢？落我哋嘅雞湯啦。雞湯咧，我哋可以倒翻落嗰個罐頭番茄個罐度 ，OK？ 因為佢仲有啲汁留咗喺度啦。我哋以前細個飲罐頭湯咧，通常都係一個罐頭再加一罐呢啲水咁樣噶嘛，係。好啦，好靚。然後咧加啲鹽、糖啦、生抽。同埋咧啲咁多老抽係俾翻啲顏色佢嘅，再深少少啊！耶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想佢快少少滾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個蓋冚住佢啦，剩翻一條罅位，因為咧呢啲滾瀉好大劑嘅。OK， 咁咧繼續我中火一滾咧，你就開蓋，我哋繼續煮埋其他嘢噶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就滾咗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做啲咩咧？跟住咧我哋就攞我哋啲豆腐出嚟啦。我話俾你睇下先，喺水度浸住咧有個好處就係好容易攞出嚟，亦都唔會咁容易爛。OK， 好啦，輕輕搞下佢啦 ，keep 住都係中火嚇。好啦，又要等佢滾翻咯喎。好啦，滾咗啦，正正。咁而家咧做啲咩咧？你見到我哋咪浸住冰水呢個嘅，我哋咧將佢倒晒，盡量倒晒所有水先下去。但係你唔使驚嘅，你倒唔晒都唔緊要，因為呢一個咧嗰啲係煲過嘅水嚟噶嘛，係咪？係㗎，係嘛？你唔係用咗水喉水去浸係嘛？如果用咗水喉水浸嘅話咧，你真係要煲滾佢先好食啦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放佢落去啦。哇，好似好食咁樣，我自己好中意食呢啲嘢，所以有陣時咧，而家即係嗰個身體啦嚇，咁盡量咧就要食好啲啦，咁樣間唔中咧就即係揾下啲水友食下都得嘅咁樣，因為我嗰陣時成日都食蝦啊、帶子啊，咁我個口有啲悶啦，咁於是乎就食下水友算啦，間唔中食一次啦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有個芡咧落少少嘅。唔好落晒食譜入邊嗰個芡，我哋咧落咗少少先，跟住煮下佢。嗱，唔使咁樣哇咁樣煮，你咁樣推下佢得噶啦。咁咧佢慢慢咧就會結起上嚟噶啦，或者咧順住一邊咁樣 ，OK。因為咧我唔想整到啲豆腐太爛啊。嗱，今次嗰個羹咧我哋又唔係要太過結啊嚇，咁於是乎咧我覺得咧已經夠啦。好，滾晒啦噃，其實係已經係煮好噶啦。跟住點咧？我哋熄火，食譜入邊仲有2隻雞蛋嘅，打好咗之後，我哋咧將嗰個蛋黃用個叉整下啦，然後咧撈一撈佢。嗱，唔係發喎，記住下，我哋咧係咁樣撈啫。啲蛋白同個蛋黃唔係勻循嘅，放埋落去，然後喐下佢啦，冇喐咁多，由佢哋靜喺度，等佢慢慢煮一煮。如果你覺得你個煲太快已經散咗熱啦，唔緊要，開翻少少火，
咪再煮翻起佢咯。咁等嗰啲蛋白同蛋黃啊煮埋一齊就最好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一滾咗之後就唔好啦，因為咧你太大火咧佢就會散噶啦嚇。OK， 就係咁啫。OK 噶啦，食得噶啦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哇開心 tofu， 唉呢個正，哇好健康我覺得呢壇嘢。好嚟啊！very good， 剛剛好。水柚咧嗰個味道咧加落去啊真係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呢一個都可以帶飯嘅喎，用嚟。咁你用個暖壺即係煲滾咗之後啦，第二朝放落個暖壺度，咁然後當羹咁樣食啦，即係今日嗰個食譜啦。咁樣係飽肚㗎，一個午餐係 very good 㗎嚇。你可以好似頭先話齋，加啲雪藏蝦啊，或者係帶子啊，去 substitute 咗呢一個水柚咯嚇。喺外國嘅朋友絕對可以做呢一樣嘢啦。揾唔到雲耳嘅話，你可以加菇啦，加呢一個雞髀菇啦，雞髀菇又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嚟嘅。OK， 試下呢個食譜 ，not bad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緊要咧，當然係 like 同埋 share。你喺我個 YouTube 頻道入邊咧，可以睇一睇究竟有啲乜嘢食譜你覺得中意，又 send 得俾人嘅話咧 ，send it。因為點解啊？我哋要谷20萬係大家嘅功勞嚟嘅，多謝你先，食埋佢。